送俾你。呢啲係喺冬天都會開得好燦爛嘅聖誕 rose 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多謝你啊！係我落足心機種出嚟噶。我以前從來都唔知，原來小夫你係咁中意花嘅。聽講愛花嘅人，內心都會好似花一樣咁靚噶。係啊。搞錯啊！喺度扮有型。我翻嚟啦，媽媽，我都想種花，做個愛花嘅人啊。上年播完牽牛花嘅種子之後，完全唔理結果，整枯咗佢哋嘅係邊個啊？大雄，你想種點樣嘅花啊？種咩花都冇所謂。植物花係不理，你唔係攞花俾我噶嗎？你睇住啦。首先喺張紙上面畫朵花，當你畫好之後，搓成一嚿，呢嚿就係種子啦。跟住將佢放落花盆度，然後即刻幫佢淋水。淋水之後會變成點啊？咦？佢發芽。只要用植物筆去畫，生出嚟嘅花草樹木就會同你畫嘅一樣。哇！開花！不過呢朵花好核突喎。因為畫得好急啊嘛。係咁，嘿嘿，等我照住本書咁畫啦。畫好啦。如果淋多啲水，就會生得大棵啲噶啦。真係嘅？實係大雄啦。有冇攞爸爸電話？大雄，你花園嘅話就將出邊沓廢紙攞去雜物房度啦。只要我有心，就一定種到牽牛花嘅。好啦，就等我用呢沓紙畫好多花送俾靜香啦。哇，好靚啊！你係點樣種到咁大朵花出嚟㗎？嘿嘿，一定係因為我好中意花，對花更加有愛。哎呀，激氣啊！你呢啲算係咩喎？小夫，嘿嘿，其實我係用呢樣法寶。用呢支筆畫出嚟嘅花真係可以種到出嚟㗎。係咁，係咪可以將成個花圃都種滿晒花啊？梗係啦。好想快啲睇到佢開花啊！啲花冧要開啦！哇，果然係靜香啊！好有品味啊！竟然可以喺冬天見到木槿，好開心啊！靜香，小夫，呢盆花點啊？係最高級嘅藍玫瑰嚟耶！你真係將咁珍貴嘅花送俾我？係啊，只要填滿到靜香個花圃，我就開心啦。又係呢個小夫喺靜香面前扮有型，我先唔會輸啊！你喺度畫咩啊？嘿嘿，我呢一棵一定會令人覺得更加震撼。仲以為係喵添，只係棵樹。睇住啦。吓，只係 Rose 嚟啫，好普通啊。嘻嘻。係 banana， 冇可能會咁啊！玫瑰花加香蕉就叫玫瑰蕉啦。玫瑰蜜瓜、玫瑰西瓜、玫瑰提子、玫瑰蘋果。係喵嚟㗎？好好食啊！小夫你食唔食啊？你呢啲說得係啲咩啊？我唔稀罕。佢想走就唔好理佢，我哋將花圃變得更加靚啦。開滿晒夏天先有嘅花，多謝啊！真係好香啊！點解上面有字嘅？整種子嘅紙上面有寫嘢嘅話，會對開出嚟嘅花造成影響㗎。
我哋去整啲更加好玩嘅嘢啦。嗯，得啦，我都話好啦，我都係啊，將種子種埋一齊。搵下先，有啦。好靚啊，係用花整嘅滑梯啊！以大雄嚟講，呢個主意好好啊！耶！一齊去玩啦！好啊！哇！水啊！好靚啊，仲可以聞到花香添啊！靜香，哇！真係好好玩啊！吓，係呢樣咧。我一早都覺得好奇怪噶啦。周圍都係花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哇！咩事啊？點會咁㗎？係咁幫佢淋水啦。即管交俾我啦。啊！係小夫同佩夫啊！你哋乖乖地留喺上面啦。好啦，又要畫呢種。 OK，嚟啦，畫啊畫，好，婆婆嚟啦，好。好。得咗啦！哇，好好玩啊！係用葉整嘅彈床啊！而且聞落好香啊！胖虎同小夫好衰㗎，弊啦！嗰棵係萊佛士豬籠草啊！係咩嚟㗎？唔通係五食蟲植物嗰棵啊？萊佛士豬籠草會用香甜嘅氣味引誘獵物㗎，等獵物跌落大袋，溶解成營養吸收。佢哋跌咗落去就玩完啦，要阻止佢哋啊！咩事啊？等陣啊！嚇咗跳啊！呢棵究竟係咩怪草嚟㗎？呢棵係萊佛士豬籠草啊！跌落去就會俾佢食㗎啦！你話咩話？好彩冇事咋。我唔得啦！胖虎、小夫，我哋嚟緊啦！快啲救我哋啊！你俾佢食啦！爭少少咋？捉住我啊！胖虎同小夫喺邊啊？佢哋跌咗落去裏面啊！點會咁嘅？哆啦 A 夢，諗下辦法啦！哇，呢個好正啊！冇得彈啦！好好飲啊！估唔到裏邊係果汁同糖果水潛。呢邊係咩咧？幾多都食得落啊！好，啊！原來佢哋畫咗喺甜品廣告度。估唔到會有咁嘅效果。我哋攞咗好多甜品翻嚟嘅，真係太好啦！我都有種好玩嘅樹出嚟啊！呢間樹屋嚟啊！耶！哇，好舒服噶！呢間屋好舒服啊！有冇浴室㗎？有啊！大雄幾好嘢喎！呢度有好多間房，大家隨便揀啦。好，我要最高嗰間。好痛啊！好痛啊！點解條樓梯會無啦啦結冰㗎？唔怪得咁凍啊！好凍啊！唔通係因為頭先？邊有人會咁蠢畫喺雪櫃廣告後面㗎？我唔想㗎。